其實啲竿燈咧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佢係一個竿上面咧就掛喺46盞提燈啦，咁其實寓意農作物豐收嘅。咁然之後有啲壯男咧，咁就表演咧平衡絕技喎，所以大家嚟欣賞個表演嘅時候咧，咁就係留意一下佢哋用啲乜身體上乜嘢部分嚟平衡盞燈咯喎。好啦，平平嘅話有 music 到啦，係咪啊 ？OK，Wilson 唔該 ，music。哦，我哋嘅原來係 Jason 呢個壯男啊，係咪好重啊？首先係以膝頭腳表演，平衡嘅，好勁啊！平衡到喎！哇！呢個 Jason 下面都幾犀利喎 ，Jason 下面好犀利，果然係 IT 嘅壯男啊！因為咧場地有限啊，所以咧就要用下邊嚟到表演。咁希望我哋下年場地都有下體嘅表演。全部你真係喎 ，Jason 真辛苦你啦！我呢個壯男，哇！呢個 ITA 壯男 ITA 壯男下體表演竿燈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你啲竿燈撞到出邊嘅燈啊！出嚟。有咩感受啊？係啊咪。下體受傷。你有啲咩感受啊？鋼燈真係好重㗎，有冇朋友想出嚟頂一頂？有冇朋友出嚟頂一頂喎？好重㗎，支鋼燈真係。因住頂到。不如嚟請 Open Radio 嘅 Nelson 試一試頂一頂燈好唔好？嗱，你嘅下體夠唔夠先？我俾大家睇睇。我哋喺光嘅地方 ，pat pat 咧定係大髀啊？你有9歲啦，唔使亂講嘢。好嗱，心口。我一嚟咧要請黑衣人出嚟啦，冇班黑衣人咧做唔到呢個表演嘅。好啊，唔該 Cam 啊 ，Open Radio 嘅下體幾勁。好勁啊！平衡到啊！好 ，Nelson 勁啊嚇！唔該。其實佢都唔係下體，佢係腹肌啫，佢係有腹肌。邊有冇腹肌啊？唔該。哇，掂喎真係。好，唔該晒。